深圳仙湖植物園分為6大景區，天上人間係其中之一。景區中間係天上人間大草坪，仲有一排異葉南洋杉。江澤民先生種植嘅一棵高山榕，亦喺呢個大草坪上。天上人間景區包括木蘭園、陰生園、蝶谷幽蘭、月桂園同梭羅。陰生園栽培咗1300多種內陰植物，包括虎炬苔、蕨類、苔蘚、鳳梨、秋海棠等。根據呢啲植物對光照嘅需求，佢哋被稱為陰生植物，所以呢個專類園又叫陰生植物區。蝶谷幽蘭係一個蘭科植物專類園，展示蘭屬、石斛屬、兜蘭屬、蝦脊蘭屬、石豆蘭屬等多種蘭科植物，亦有科普展室，分別展示蝴蝶同蘭花嘅基本知識。梭羅湖因湖記北岸種植梭羅而得名。梭羅係一種生得似樹嘅蕨類植物，1.8億年前就存在，比恐龍仲早出現喺地球上，係國家一級保護植物。